1分鐘教識大家阿呂布應該點樣去對線。呢期對線嘅係阿大波連，對一般嘅戰士我哋唔使諗咁多，直接兜頭兜面就佢。佢要搶二就由佢搶，只要我哋第一刀劈中咗佢，咁第二刀基本上佢就殘血噶啦。嗱，定啲嚟，開始有啲驚啦，但呢個時候先知道驚，會唔會太遲啦？攞你命，3000！攞咗佢一血之後，我哋要第一時間嚟就埋條嘢，咁樣就可以將優勢進一步咁擴大。依家有咗條嘢同身嘅吹水強，我唔怕坦白講，將會勢不可擋，如有神助。我哋要趁住依家嘅經濟差同等級壓制追住佢嚟頂，千祈唔可以俾佢有喘息嘅機會。哎，屌，空咗一刀添，但都未使驚住，一刀半刀對我吹水強嚟講並唔係制勝嘅關鍵，因為我最擅長嘅係吹水流打法，一閃嚟去，再翻轉頭一嘢收佢皮。大家千祈唔好誤會，認為我啱先嗰波係要靠阿嬴政幫拖先可以砌低佢。手尾冇咩腦嘅人都應該睇得出，喺咁嘅環境底下，我吹水強經已係佔盡優勢，可以話係10拿9穩。收佢皮只不過係時間嘅問題啫。個嬴政嘅出現對我最大嘅幫助，就係幫我清咗條兵線，喺搶我經濟嘅同時，又可以幫我慳翻唔少時間，直情可以話係一舉兩得。我嗰日俾人撻咗條嘢啦！屌，搞邊科啊你班人？古天秀啊，唔怪之得成幾個鐘都唔見人，原來係匿喺呢度。定啲嚟吓，我唔怕同你講，佢攞得到條嘢，我切俾你睇啊！話你知，嚟準備好，我估出偷啊，咁都衝唔到，掉毛咯。不過你都仲係太後生啦，正所謂江湖險惡，你既然唔想留低條嘢，咁就留低你嘅人頭啦。揸波龍走手級嗰段，劈佢一嘢。呢個時候千祈咪心急，佢唔可以大，我哋唔跳大，要睇住啊！佢仲有斬殺嘅。嗱，你嘅死期到啦，寧可不。